係整淺淺嘅。邊度啊？新加坡蠟像館咧分咗好多個區域嘅，第一個區域咧就係玻璃活啦，咁所以咧一入到去咧就可以勁歌熱舞一番。跟住咧就入咗去萬象館呢個區域啦，咁就係講新加坡嘅歷史嘅。成個區域咧啲燈光都係有啲暗嘅，咁所以咧最初嘅時候樂都有啲驚。哦，佢喺度取橡膠啊！佢要急爛嗰棵樹去攞橡膠啊！咦？呢個係咪而家都仲喺度㗎？啊，你撳啊！我哋而家走咗入去啊！而家咧就係呢個樣咯，呢笪地方已經變成。你覺唔覺得？哇，好有 Chinese feel 喎！你睇下，呢個咪沖奶茶咯。嗱，呢個都叫咩？呢個整麵包。整多士啊，睇下。呢個咧？呢個刨冰係咪？可能係喎。係刨冰機嚟嘅。哇，戒煙多士啊！呢度有。哇！真係冇豬添喎。係啊。佢有杯 coffee oil。呢個 coffee oil。賣揮春啊，賣毛花。我呢個係理髮店啊，樂樂，係咪啊？我估係啦。理髮店。Gua boleh advise you where the best place to makan around here. I know best. 皮影戲。然後咧就會去到新加坡精神船遊呢一個少少嘅互動遊戲啦。咁成個船程度大概2分鐘左右嘅，咁就會係經過新加坡嘅一啲著名嘅景點。因為佢係其實係加多埋啲咩嘢㗎？係啊，飛機。我唔知呢個係咩人嚟，呢個賽車手嚟。呢個車手我唔識嘅。前面嗰啲係粵劇嚟嘅，係中國嘅傳統戲劇。嗰度咧，啱啱攞咗張單張就係畢業，佢開放日啊，大家做咩係粵劇啊？仲有舞獅啊，咚咚咚鏘啊！跟住咧，我哋就會進入去呢個名人系列㗎啦。首先出場咧就係一啲著名嘅運動員。不過正確嘅乒乓波規則咧，係只可以喺台面比一下。喂，有 C 朗啊！你唔係唔同 C 朗影張相啊？你係咪插緊花啊你？
謝。除此之外呢，仲有其他嘅蠟像嘅，例如一啲政治名人啊，或者韓星啊等等嘅。不過呢，成個蠟像館最吸引樂樂嘅地方呢，就係佢個 Marvel 4D 影院啦。午餐呢，我哋就去咗 Chinatown 附近嘅 Food Court 嗰度食天天海南雞飯。真心作為一個香港人呢，Chinatown 其實唔係好吸引嘅，有少少似香港嘅廟街咁樣啦。咁所以呢，我哋都係到此一遊，行下打個卡就算㗎啦。行緊咯。哦，係榴蓮嘅朋友啊！係榴蓮啊！誒，你捽隻真神出嚟啊！唔係咁嘅，阿拉丁唔係咁樣捽嘅，係捽佢個身嘅，樽身嘅，即係側邊啊！側邊啊，你拎起佢啊，係啦，係啊，捽啊，捽真神出嚟啦！因為你唔係阿拉丁咯。夠啦。頭先你企喺度時候唔問媽媽，你過去問下媽媽。好啦，過嚟揀一個啦。我揀一個。揀一個。真係原味絲嗰個，你要呢個原味絲。你要呢個？原味絲你要呢個？係啊。呢個原味絲係咩味啊？係啊，呢個會添。冇寫喎，對唔對？係呢個先冇寫。係啊，咁是但咯。呢個係靚嘅，有時嗰個係。你整呢飛機？這個是什麼口味？看不到，沒有圖案。這個是沒有口味。沒有圖案。是應該是豆包，誒，這不像啊。這有寫嗎？我看見。哦 ，fresh yogurt。哦，fresh yogurt。Yes。哦，佢係乳酪味啊，你 OK 啦 ？OK。 2樓塊錢。哦，2樓幾錢？對。好的。你2樓幾錢啊？好。可以上去看看咯，有沒有人賣別的？小心啊！我哋買咗呢一個原味絲雪糕之後呢，行下先發現另外仲有一檔都係賣原味絲雪糕嘅，細條啲，但係就平啲。不過好彩呢一個原味絲雪糕都好好味啫。佢跳緊舞啊！
美斯之後呢，我哋就沿住個海邊啦，行嗰個係 Singapore Flyer 嗰度啦。我發現呢，新加坡係唔會放過任何一個講述新加坡歷史嘅機會嘅。咁因為喺 Singapore Flyer 嗰度呢，其實有一個 time capsule 嘅展覽，咁都係講緊一啲新加坡嘅歷史嘅。除咗影片係講述新加坡歷史之外啦，佢仲有一啲互動嘅投影遊戲啦，等大人小朋友咧都玩得好開心嘅。唔好踩啲魚啊，咁炒嘅你！落雨啦，快啲走啦，媽媽！落雨啦，走啦，走啦！哦，拜拜。你好忙喎，高郎。辣椒蟹挑戰，唔係啊！你要辣椒蟹啊！你要揀隻蟹啊，媽媽！要揾饅頭啦！我呢個辣椒魚咪咖喱魚頭，揾魚啊，香仔喎！展覽廳咧更加有 team lab 嘅感覺嘅。你諗清楚呢個係咪？哇！咁黑嘅。見唔見啊？果然係有唔同嘅説法。係咪講最高啊？係啊！最高啦！我哋登頂啦！歡呼咯！你睇到個小朋友都揈嚟揈去啊！我哋都你實在太有誠意啦！有聲嘅。三六零冇出聲喎，上去頂。你只要默默咁樣祈禱，希望佢如果平安送到我落去車站，我唔想佢壞啊！三六零係啊，壞過啦，壞過啦，我都打過壞嘅。係，我哋都試過卡嘅。我成日拍到啲壞嘅。你真係〜我都試過啊！自己要調咗下啦。我都試過啊，不過停咗唔係好耐啫。我都停咗一陣咯，但係我停嗰度喺海嗰度咯。哦，差唔多。咁好多地方都係海嘅。我就爭少喺呢個位太耐，太殘眼啦。咦，翻返嚟喺度錄緊啲咩咧？係咯。錄緊你哋背脊。背影朱自清。係。好啦，慢慢要停咗佢啦。好嘅，就係佢啦。
造型係好獨特嘅。咁同埋咧，夜晚嘅時候係會着晒燈，好靚嘅。而家射緊上去咯。而夜晚嘅時候咧，我哋咧又再一次翻返去 Chinatown 嗰度啦，食文東記海南雞飯。夜晚嘅 Chinatown 咧，又係另一種感覺，係真係會有啲公公婆婆啦，喺個大空地嗰度喺度跳舞啊、唱歌啊，都仲係有廟街大笪地嘅感覺嘅。係一日之內食咗2餐海南雞飯啦，我哋對比之下咧，覺得文東記係好味啲嘅。